喂，Hello，大家好。咁啊，好耐冇同大家分享一啲新嘅產品啦。咁今次介紹呢個係 CRKT 嘅一個叫 Provoke X 嘅一個東西。咁點解話東西咧？因為梗係唔係就咁普通接刀或者呢個 fixed blade 咁簡單啦。咁呢個 Provoke 嘅系列咧，其實係一個叫 Joe Caswell 嘅一個 knife maker，佢整嘅一把。最開頭係一把 Karambit 嚟，咁佢用咗一個好特別嘅 mechanism，咁係你一攣嗰個刀柄咧，咁把刀就會打開。咁係一個幾有趣嘅嘢。咁佢今次咧將嗰個 mechanism 延伸到咧另一個產品上面。咁啲叫 Provoke X 咧，其實佢係食字嘅。佢食字食咩咧？其實係呢把係把斧頭。係把 X， 咁所以佢叫 Provoke X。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產品都個 packing 啊，同啲林林沈沈啲嘢都幾多啊！即係我諗而家 CRKT 係明白咗，又見到國產好多嘢啊，其他啲新嘅品牌都注意呢啲咁嘅少少嘅 accessory 貼紙啦。跟住最緊要有啲小冊子啊！佢呢本應該係好 general 嘅，即係我諗佢比較好少少嘅產品，即係唔係太平嗰啲，你應該都會附送呢個。咁啊，講下點樣 take care 刀具啊，咁嗰啲嘢啊，咁啊增強個包裝嘅價值。咁呢度有個扣咧，有 clip，然後可以裝喺上面，裝左同右得。咁呢個就係一個 quick start 啦，quick start 咁啊，話俾你知呢把嘢點用，一個快速嘅一個說明啊。咁開頭我睇嘅時候咧，我都用咗少少時間，我先 get 到佢講嗰個感覺係咩。咁佢主要都係因為把嘢有個 lock 啦，我哋拎出嚟先，一度對住一度分享啊。先啦，睇下個盒。咁佢上面有個 lock，呢度呢個係爆拆就唔係戒到手啊，因為如果我戒到手就好戇鳩呢件事啊，係爆拆啫。咁佢講呢度係有個 lock 啦，咁而呢個 lock 係兩邊嘅，佢 ambiguous 嘅，兩邊可以用到。咁啊，第二就係講佢要你係揈開佢咯，係揈開。咁其實個力都唔細㗎，都要一定嘅力先。你冇諗住好細細，咁佢會打開。其實唔係啊，都要翻咁上下力嘅。所以我覺得可能拍攝喺呢度我都唔知係呢度可唔可以做得到，因為可能有啲困難。我驚一揈嘅時候唔知撞到啲咩。好啦，去到第三格公仔係講佢話佢，因為呢把嘢係用呢個 deadbolt lock 嘅，係咁係 CRKT 一個佢有版權嘅一個 locking system 嘅，佢 deadbolt lock，咁係都算而家 CRKT 嚟講最硬淨嘅一個 locking system 嘅。咁佢講咧開完啦，跟住講有 deadbolt lock 啦，跟住到第四就係點樣unlock 翻佢，跟住收翻埋把斧頭，跟住最後咧佢閂埋嘅時候咧，佢個 lock 係會自動彈翻上去鎖住嘅。咁所以你就算袋起身嘅時候啊，或者你收藏啊，都好穩陣，唔會意外地打開。睇先啦，safely recessory and protect edge。咁佢係講咩啦？佢係講佢收埋咗時候咧，佢個風咧係完全係即係喺入邊嘅，係唔會俾嘢困到嘅，係可以好安全咁保護住嗰個斧頭個風啊。咁另外其實佢除咗個斧頭，另外佢一邊係個 spike 嚟嘅，係個 spike 嚟。
咁呢個都係一個好有趣嘅一個戶外嘅小斧頭，咁用嚟做啲輕可嘅 chopping 工作都係一個幾有趣嘅一個玩具，我稱為。咁佢比傳統斧頭有樣好就係咩咯？因為你傳統斧頭唔閂得埋，咁一碌棍再加埋有個上面個斧頭個頭，咁佢始終都會有一定嘅空間會佔。咁但係呢個就真係你真係隨時個袋大啲，你可以攝入去，咁又可以裝個 clip 啦。見到呢個係 clip。好啦，咁事不宜遲啊，我要將佢打開先。咁我喺鏡頭外邊打開咗之後拎翻埋嚟，其實佢嘅動作都係你要揸住呢度，揸穩，跟住係大力一嘢揈出去，咁佢就一聲打開。咁我喺鏡頭後做先，unlock 咗先，係 unlock 咗先。哇，好大聲啊！屌，係啦，咁啊 fit， 咁啊打開咗。咁我哋講下佢嘅dimension 先啦。咁啊呢把嘢係用呢個carbon steel 做嘅，咁即係個斧啊，個斧嘅部分係 carbon steel 啦。咁佢個柄就係不鏽鋼嘅。咁啊 titanium nitride 嘅 coating 啦。咁呢啲部分啦，即係除咗不鏽鋼。外邊呢啲就係呢個 GRN 嚟噶啦，咁即係玻璃纖維啦。咁有 deadbolt lock 啦。咁呢把嘢咧就370 gram 重，咁啊全長都係9寸啫，只不過9寸，所以都幾小巧嘅。咁大家睇到啦，咁佢有個斧啦。咁啊 reasonable 嘅封口嚟咯，即係佢太薄太利啦嘛，冇用嘅，一劈爛，所以好正常。唔係好摸落唔係好利，咁但係其實你攞嚟劈嘢 OK 嘅。咁佢呢個有個 spike 啦，咁個 spike 唔係完全尖喎，你睇呢邊係尖嘅，你即係咁其實你睇係有厚度嘅，係所以有厚度嘅。然後遮住下呢個。有一定厚度，咁大概可能4 mm 度，4 mm 度厚。咁呢個就個 lock 啦，你撳就撳呢度啦。咁其實你撳嘅時候咧，呢度後邊呢個會一齊喐嘅。其實呢個係你見到呢個係一個 mechanism 嚟。咁佢點 unlock 翻咧？就係咁撳，呸，跟住縮落去。咁呢邊，咁呢度收呢邊，你睇到個 lock 彈咗上去，係啦，咁已經彈咗噶啦，已經 lock 住咗啦，上咗嚟。因為頭先 unlock 係即係個拉低佢係咁樣，咁呢個係 lock 住咗。咁你一睇到頭先其實係即係咁樣開，所以一揈嘅時候係兩邊咁樣攤開。咁我開翻俾大家睇多次先。不過我有個感受就係，大家如果萬一你有機會想買呢個時候咧，你揸嘅時候咧，真係揸實啲，揸穩啲。因為如果你揸唔穩咧，一揈嘅時候咧，嗰把嘢重咧，一撬個手指度咧，其實好撚痛嘅。所以真係要揸實啲，同埋最好都係咁揸，唔好就咁揸。咪真係飛咗去嘅，因為都幾大力同埋有重量。咁一把咁嘅玩具，咁佢 unlock 都好容易，都即係都好 smooth 啊！咁當然你玩多啲，咁佢梗係更加會個教會順啲咗。咁但係以呢個 production level 嘅嚟講，算做得唔錯，都幾好。咁呢個又唔會話好戒手 OK 嘅，即係唔會點一點就刮到啲爆光。成件事都不錯。咁呢件嘢大家如果有興趣咧，係都要order 先有嘅。
好多地方都係 out of stock 嘅。我諗佢係做得唔多，佢做得唔多。佢係因為呢件嘢唔係話好平，所以就算佢，我諗 CRKT 都唔會話做好多貨擺喺度，晾喺度等大家買。主要都係邊個要咁佢就做啲咁散出去。咁所以我呢把嘢我都等咗，都幾個月，好似我記，如果冇記錯，幾個月，都等咗幾個月先有。咁大家有興趣不妨考慮下啦，呢個 CRKT 嘅 Provoke X。咁我希望可以拍多啲片啦，因為近來實在太懶散啦，一來即係返咗另一份工啦，咁所以個生活比較忙碌啲，同埋忙碌到我連自己嘅跑步啊、整 Enigma 嘅嘢啊，都冇時間。唯一有時間就係去唱歌啦，唱歌同埋飲酒，真係非常之腐敗嘅生活啊！所以希望喺我下一份工嘅時候，可以多啲 me time， 做翻啲健康嘅事，例如跑步。哈哈哈！好啦，咁今日分享係咁多先。CRKT Provoke X 介紹到此為止，下次見，拜拜。